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黑胡椒餅，今日同大家整一個咧好快手嘅黑胡椒餅。我哋唔使猜粉嘅，點解呢？我哋買現成嘅手抓餅。咁除咗手抓餅之外呢，我哋仲有500個 gram 嘅半肥瘦嘅豬肉啦。我哋就將佢呢就係攪碎咗佢先嘅。咁仲有呢大半碗嘅蔥啦，1湯匙嘅薑粒，1湯匙嘅黑胡椒，1湯匙嘅黑芝麻，同埋2湯匙嘅白芝麻。材料準備好。嗱，我哋將我哋嘅攪好咗嘅豬肉啦，先呢就嚟醃一醃先。咁我哋加呢就係1湯匙嘅雞粉，半湯匙嘅糖，1湯匙嘅豉油，1湯匙嘅蠔油，1湯匙嘅米酒。跟住我哋呢就將佢呢就全部呢就係攪勻佢先。跟住我哋就加埋薑粒、黑胡椒。嗱，而家呢就一定要將佢攪到好勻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1湯匙嘅豆粉加1湯匙嘅水，攪到咁嘅狀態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分幾次放落去呢啲豬肉嗰度，攪到佢唔見咗呢，我哋又再放埋落去。最後呢，我哋咁樣就係攪勻佢，然後呢略略咁樣打一打佢。我哋加埋我哋1湯匙嘅麻油，咁我哋嘅豬肉就搞掂啦。我哋將嘅黑芝麻啦，同埋白芝麻呢，就放落個碗度呢，就溝勻佢先。我哋呢要用一個碗啦嚟到幫手呢包嘅，因為呢個手抓餅呢，佢係比較軟身嘅。咁我哋呢就將佢放咗落去個碗度。撳低咗佢之後有個粒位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放得差唔多2匙羹嘅豬肉啦，咁呢就放2匙羹嘅蔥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包起佢噶啦，就係咁樣拎起嚟包咗佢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輕輕咁撳一撳佢，嗱反轉咗之後呢，你就見到呢。佢呢就係好軟噶啦，咁啊略一略呢，咁樣撳一撳佢，跟住我哋加啲水上面，然後呢就放落去個碗度，嗱染一啲嘅芝麻，咁我哋就可以放喺個焗盤度啦，全部都係咁做。預熱嘅焗爐180度，我哋放入去焗15分鐘。哇，香噴噴嘅黑胡椒餅就做好啦！記住啊，要攤凍先至可以食㗎，因為裏邊嘅餡呢好熱㗎噃。切過嚟俾你睇下，外脆，裏邊啲肉呢又好好味喎。簡簡單單嘅黑胡椒餅，自己都可以喺屋企做㗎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